最有智慧、最愛健康、最想成為猛男嘅你哋，當下好。我係愛君，今日同你哋分享嘅係精。精呢度講嘅係腎入邊儲存嘅嗰個精。我嘅道醫師傅同我講，咁腎入邊如果冇精，你去調病，咁係冇咩效果嘅，效果一定係會好差噶啦，白調。咁腎入邊如果冇精，你個精神一定係會又係差噶啦，恍恍惚惚嘅，唔可以集中精神去做事嘅。咁如果腎入邊冇精，咁留意下你個頭髮係咪變少咗？呢個甩頭髮嘅情況係越嚟越犀利嘅，白頭髮呢又會好多。咁原來我哋嘅骨頭入邊嘅骨髓啊，大腦入邊嗰個腦髓都以同我哋嘅精呢多少係相連嘅，係成呢個正比。咁冇精呢就會骨質會疏鬆啊。咁按正常人嚟講呢，腎入邊冇精，你嘅耳仔會慢慢會變得有耳鳴嘅情況，腰酸背又痛。咁最悲哀嘅事就係過呢個性生活房事啊，以秒嚟計數，或者喺門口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年輕人後生仔都會變成老人家，變成老翁啊，秒射啊，真係性命性係擺喺前面嘅，有性先至有命，先至可以長壽嘅。咁大家一定要重視起嚟啦。咁我哋男女都係一樣嘅，都要強壯呢個腎，同埋要顧腎，唔係話單單去食一啲保健品就可以起到呢個強腎嘅，只係起到呢個輔助嘅作用嘅啫。我哋仲要提升我哋嘅自身嘅陽氣。我愛君做嘅係純手法，做嘅都係提升陽氣嘅手法，比食呢個保健品都要好嘅。咁愛君好歡迎你哋嘅到嚟，好樂意提升你哋嘅陽氣，讓你哋嘅性能力變得強大，越嚟越有自信，開心過好每一日。